每一件好嘅設計都源於生活本身嘅藝術。Exciting 係一次藝術同科技嘅完美結合，一場為都市人創造無限可能嘅夢想旅程。對每一個家具咧特別唔同嘅一個感覺啊，所以一開始去構成呢件家私嘅時候，其實好簡單去諗，可以有咩狀態令你離開現實，可以深刻去到另外一個景象啦。呢啲係必要嘅之外咧，我哋係咪要加多少少嘅唔同嘅 sense 上邊嘅一啲觸動？所以我就諗到。maybe sound 咁跟住就係我可以睇到嘅嘢，令到成件事咧你可以進入另外一個狀態。咁呢個就係成個 concept 嘅來源。喺物料嘅運用上邊，我哋用咗一個比較新科技嘅一個好薄透明嘅個 screen。咁呢個 screen 可以 attach to 我哋嘅電話啦，佢哋可以控制，令到好多唔同嘅景象咧。我覺得喺製作一件家私同設計一件家私係唔同兩件事嚟嘅，所以喺個設計嘅過程，我要揾合作伙伴，我有一定嘅要求啦。第二樣嘢就係我哋都明白佢有一定嘅能力，咁我哋共同去將呢件嘢砌出嚟嘅。咁呢個就係我揀佢哋嘅原因。同 Joey 嘅合作咧，其實好開心㗎。佢係接受性好強啦，或者佢個創意性亦都好強嘅。咁喺我哋個 production 生產嘅過程之中咧，同好有默契嘅 designer 一齊合作咧，係一個好舒服嘅狀態咯。咁今次嗰個產品咧，其實都對我哋係好大挑戰嘅。咁佢其實而家係一個雞蛋咁嘅形狀啦。咁裏邊咧亦都加咗好多唔同嘅智能嘅系統落去，透明嘅 LED wall 啦，音響嘅組合喺裏邊啦。我哋都係好大嘅挑戰嘅。咁其實咧都打破咗我哋之前嘅一啲做 sofa 啊各樣嘅規範嘅。係啊，咁樣點樣可以令到佢更加得意，更加有想像力啦？咁但係都可以一克服到，咁其實都係一個好好玩嘅合作。佢係設計嘅藝術，亦係製作嘅極致。Exciting 唔單止為都市人打造一件普通嘅家具，佢更加係通往夢想嘅階梯。呢個產品出世之後咧，佢可以係你嘅朋友，佢可以同你傾偈，佢可以幫你分憂，佢可以係我哋嘅生活裏邊咧，可以有啲樂趣嘅，佢可以有啲令你有少少感動啊，有唔同嘅感覺，令到我哋嘅生活更加有趣。